考間好啲嘅大學啦，係咪啊？咁其實到頭來唔係咁，即係如果你想考間好嘅大學咧，我覺得香港係有啲唔同。但係如果你係望向世界嘅咧，唔係淨係成績嘅，係你點樣培養你嘅細蚊仔做一個好人，做一個人哋能夠尊敬嘅細蚊仔，或者佢哋能夠咧喺雖然佢哋年紀輕，但佢能夠有啲嘢咧係可以教到大人。如果佢哋能夠表達到呢一樣嘢喺佢論文裏面咧，佢哋會係即係被收嘅機會係高好多嘅。咁首先我而家講咗呢一樣嘢咧，就其實我呢本書咧唔係講關於點樣考史丹福嘅，其實咧大部分都係講我啲教仔嘅方法嘅啫。咁我話教育係咩咧？教育咧，我覺得咧就係教我哋啲仔女點樣去夢想。我哋咧盡量打開晒啲窗門，打開晒啲門，俾佢哋睇到世界好大㗎，有好多機會㗎，你有好多條路都可以行㗎，唔係淨係一條路㗎。你睇你中意做乜嘢啦？睇呢樣，睇嗰樣，睇嗰樣，我哋盡量俾多啲機會佢知道世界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俾啲你教佢哋點樣去夢想啦。咁如果你有咗個夢想嘅話咧，我哋就俾啲工具佢啦。咩工具咧？譬如俾佢返學啊，教佢寫字啊，教佢計數啊，教下啲。如果佢中意係理科嘅咪學下啲理科，中意文科學下啲文科咁樣。呢就係工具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要鼓勵佢喎，踏出第一步，教佢有勇氣。睇唔到嗰條路，可能真係落山嘅喎，但係都唔緊要。總之你係真係有個夢想嘅咧，就要踏出嗰條路，唔怕嘅，踩落去啦咁。我要俾咁嘅勇氣。咁當然咧，人生唔係平坦㗎嘛，當然有好多嗰啲即係艱苦嘅時間，我自己都跌過好多次㗎。但係我哋要教我哋啲子女點樣咧，就係跌到都要堅強，企翻起身，唔怕失敗，唔怕人哋點樣睇自己，只要自己有信念咧，繼續再行過咁樣。如果自己做錯咗咧，亦都可以反省咁樣嘅細蚊仔，我要教佢有咁嘅能力。咁到佢真係好好運啊，成功咗啦，要教佢謙虛，唔好自大，可以同人哋一齊分享。如果我能夠做到呢啲嘅，咁已經夠啦。我成日都同我啲即係啲學生同埋我啲仔女講，你哋啲夢想咧，唔係先生嘅夢想，亦都唔係爸爸媽媽嘅夢想，係你嘅夢想。因為年輕人啲夢想咧，一定係要我哋想唔到嘅先得。因為如果佢哋諗到嘅話，咁佢哋咪唔可以超過我哋咯。一定要佢超過我哋先至個社會先有進展㗎嘛。譬如我第三個仔嘅女朋友，佢嘅夢想咧就係去宇宙掘金。點會有啲咁樣嘅夢想嘅咧？佢唔係去金山掘金，去宇宙掘金佢想，所以佢要做太空人嘅喎，所以咪好努力咯。佢而家識揸飛機添啊佢。你話佢叻啊，我話佢傻傻地嘅，真係去宇宙掘金，但係佢真係有咁嘅心啊嘛，好俾心機讀書，好俾心機讀書。佢終之咧俾佢考到 MIT， 係咪哇？好彩我仔考到 Stanford 就，如果唔係即刻就俾佢踢走咗啦，真係好彩。但係呢啲就係我就係覺得，啲大人點會諗到呢樣嘢咧？佢能夠諗到呢啲咁嘅嘢就係好啦。我仔咧佢就係諗住做 IT 嘅，唔係做 AI 嘅。即係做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咧，即係我最怕嗰樣嘢咧，即係第時我哋合作都要見住 robot 同個 robot 一齊生活嗰類啦。但係佢係中意做嗰樣嘢嘅。咁即係呢啲就係後生人佢諗嗰啲夢想，我哋諗唔到嘅。我哋應該訓練佢哋咁樣嘅，因為呢個就係佢哋最大嘅工作。只要細蚊仔有夢想，只要細蚊仔係能夠超過我哋，達都唔達到另外一件事，只要佢哋諗得到咧，已經係好嘢。所以如果我哋要鼓勵我哋嘅細蚊仔有勇氣去夢想，首先係有啲乜嘢咧咁？我話教育細蚊仔最基本嘅，我書裏邊都有寫，就係要佢哋自己有自我肯定能力。自我肯定能力英文我哋話叫 self-esteem， 同自尊心有啲唔同㗎。自尊心係有時即係可以受傷害嘅，而且成日都想好似保護自己咁樣嘅，但係唔係自尊心。呢個自我肯定能力咧，就係佢能夠肯定自己，能夠接受自己。每一個人都有好處壞處㗎嘛，係咪？但係我有啲好嘅地方，有啲壞嘅地方，但係我都接受自己。我願意同呢一個自己過一生，即係好嘅地方，我盡量去將佢發展
展，唔好嘅地方可以改啦，改唔到嘅地方我就接受。咁呢啲咁嘅嘢咧，即佢能夠接受自己嘅話咧，佢就有自信心。嗱，解釋得清楚一啲，譬如話即係有自我肯定能力嘅細蚊仔，同冇自我或者自我肯定能力低或者冇嘅細蚊仔點樣分別咧？咁譬如話，佢見到一個人做得比較比自己更好嘅人啦嚇，咁佢就如果係自我肯定能力高嘅小朋友咧，就哇！你真係好嘢喎！佢真係好掂啊！你睇你做得幾好，嚟大家嚟睇下，哎呀真係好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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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。人哋做得好，佢都開心，咁變咗佢咪好多開心咯。成日見到人哋佢都開心嘅咁樣，而且咧，因為佢知道人係人，自己係自己，唔需要比較。因為我有好處，佢都有好處，佢有壞處，我有得壞處。即係如果佢自己能夠咁樣感覺得到，佢唔會比較。咁變咗佢係可以謙虛嘅。佢話：喂，你做得好好喎，我都想做得好啊！你教下我啊！我做來做去都做唔好，唔知點解你教我啊咁。嗰種細蚊仔咧，佢會去求人嘅，佢識得去求人，佢識得去問問題，佢唔怕人哋知道佢唔識做㗎，佢唔怕人哋知道佢有啲嘢佢唔識㗎。好多時咧，我哋自己做人嘅時候，就係成日驚住人哋唔知我識唔識嘢。所以咧又唔敢問問題，有時有啲意見又驚住講出嚟，人哋覺得我好傻，又唔敢講嚇，或者翻工啦咁問下嘢啦咁，哎呀希望老闆睇唔到我而家行嚟一啲去食飲杯咖啡啦咁樣嚇。如果先生問我咁，盡量好似整個樣好似喺度諗緊嘢啊，或者即係你千祈唔好叫我啊，唔好叫我啊，唔好叫我啊咁樣，整個咁嘅樣出嚟，就係因為驚住人哋發覺我唔識嘢啊嘛，或者我冇嘢講啊嘛。咁咧用好多努力去保護自己，但係呢樣嘢係嘥時間。唔識咪問咯，係啊，我唔識呢樣嘢，但係我識第二樣嘢啊嘛。譬如我唔識呢樣嘢嘅，我啲數學唔係幾好，但係可能我國語好咧，可能我社會好咧，可能我歷史好咧，係咪？唔緊要㗎，其實係我哋就要教啲細蚊仔知道係唔緊要嘅，唔怕。唔識嘢嘅時候，你發覺自己唔識嘢嘅時候已經係機會啦。哦，原來我對呢樣嘢冇乜心急喎，唔識喎，咁我就係好事，即係好機會去學新嘢。因為好多時我哋唔知自己唔識乜嘢㗎嘛，發覺到自己有啲嘢唔識嘅時候咧，係好機會嚟嘅，即係你咁樣教啲仔。咁但係就係講翻頭先嗰樣嘢，咁所以嗰啲細蚊仔咧，佢哋嘅學習機會就好高㗎啦。如果你自我肯定能力高嘅，因為佢哋問人啊嘛。我成日都問人嘅，頭先我都喺校長佢哋同我打招呼，我都知上咗堂啊。佢解釋俾我聽，香港有幾多種學校啊？好複雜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睇佢嘅夢想咧，就係去宇宙掘金。點會有啲咁樣嘅夢想嘅咧？佢唔係去金山掘金，去宇宙掘金佢想，所以佢要做太空人嘅喎，所以咪好努力咯。佢而家識揸飛機添啊佢，你話佢叻啊，我話佢傻傻地嘅，真係去宇宙掘金，但係佢真係有咁嘅心啊嘛，好俾心機讀書，好俾心機讀書，佢卒之咧俾佢考到 MIT， 係咪哇？好彩我仔考到 Stanford 就，如果唔係即刻就俾佢踢走咗啦，真係好彩。但係呢啲就係我就係覺得，啲大人點會諗到呢樣嘢咧？佢能夠諗到呢啲咁嘅嘢就係好啦。我個仔咧佢就係諗住做 IT 嘅，唔係做 AI 嘅，即係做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咧。即係我最怕嗰樣嘢咧，即係第時我哋合作都要見住 robot 同埋 robot 一齊生活嗰類啦。但係佢係中意做嗰樣嘢嘅。咁即係呢啲就係後生人佢諗嗰啲夢想，我哋諗唔到嘅。我哋應該訓練佢哋咁樣嘅。因為呢個就係佢哋最大嘅工作。只要細蚊仔有夢想，只要細蚊仔係能夠超過我哋，達都唔達到另外一件事，只要佢哋諗得到咧，已經係好嘢嚟嘅。所以如果我哋要鼓勵我哋嘅細蚊仔有勇氣去夢想，首先係有啲乜嘢咧咁？我話教育細蚊仔最基本嘅，我哋計數啊，教下啲。如果佢中意係理科嘅咪學下啲理科，中意文科學下啲文科咁樣，呢啲就係工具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要鼓勵佢喎，踏出第一步，教佢有勇氣。睇唔到嗰條路，可能真係落山嘅喎，但係都唔緊要。
總之你係真係有個夢想嘅咧，就要踏出嗰條路，唔怕嘅，踩落去啦咁。我要俾咁嘅勇氣。咁當然咧，人生唔係平坦㗎嘛，當然有好多嗰啲即係艱苦嘅時間，我自己都跌過好多次㗎。但係我哋要教我哋啲子女點樣咧，就係跌到都要堅強，企翻起身，唔怕失敗，唔怕人哋點樣睇自己，只要自己有信念咧，繼續再行過咁樣。如果自己做錯咗咧，亦都可以反省咁樣嘅細蚊仔，我要教佢有咁嘅能力。咁到佢真係好好運啊，成功咗啦，要教佢謙虛，唔好自大，可以同人哋一齊分享。如果我能夠做到呢啲嘅，咁已經夠啦。我成日都同我啲即係啲學生同埋我啲仔女講，你哋啲夢想咧，唔係先生嘅夢想，亦都唔係爸爸媽媽嘅夢想，係你嘅夢想。因為年輕人啲夢想咧，一定係要我哋想唔到嘅先得。因為如果佢哋諗到嘅話，咁佢哋咪唔可以超過我哋咯。一定要佢超過我哋先至個社會先有進展㗎嘛。譬如我第三個仔嘅女朋友考間好啲嘅大學啦，係咪？咁其實到頭來唔係咁即係如果你想考間好嘅大學咧，我覺得香港係有啲唔同。但係如果你係望向世界嘅咧，唔係淨係成績㗎。係你點樣培養你嘅細蚊仔做一個好人，做一個人哋能夠尊敬嘅細蚊仔，或者佢哋能夠咧喺雖然佢哋年紀輕，但佢能夠有啲嘢咧係可以教到大人。如果佢哋能夠表達到呢一樣嘢喺佢論文裏邊咧，佢哋會係即係被收嘅機會係高好多嘅。咁首先我而家講咗呢一樣嘢咧，就其實我呢本書咧。唔係講關於點樣考試翻覆嘅，其實咧大部分都係講我啲教仔嘅方法嘅啫。咁我話教育係咩咧？教育咧，我覺得咧就係教我哋啲仔女點樣去夢想。我哋咧盡量打開晒啲窗門，打開晒啲門，俾佢哋睇到世界好大㗎，有好多機會㗎，你有好多條路都可以行㗎，唔係淨係一條路㗎。你睇你中意做乜嘢啦？睇呢樣，睇嗰樣，睇嗰樣，我哋盡量俾多啲機會佢知道世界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俾啲你教佢哋點樣去夢想啦。咁如果你有咗個夢想嘅話咧，我哋就俾啲工具佢啦。咩工具咧？譬如俾佢返學啊，教佢寫字啊。我書裏邊都有寫，就係要佢哋自己有自我肯定能力。自我肯定能力，英文我哋話叫 self-esteem。同自尊心有啲唔同㗎，自尊心係有時即係可以受傷害㗎，而且成日都想好似保護自己咁樣嘅，但係唔係自尊心。呢個自我肯定能力咧，就係佢能夠肯定自己，能夠接受自己。每一個人都有好處壞處㗎嘛，係咪？但係我有啲好嘅地方，有啲壞嘅地方，但係我都接受自己，我願意同呢一個自己過一生，即係。好嘅地方我盡量去將佢發展，唔好嘅地方可以改啦，改唔到嘅地方我就接受。咁呢啲咁嘅嘢咧，即佢能夠接受自己嘅話咧，佢就有自信心。嗱，解釋得清楚一啲，譬如話即係有自我肯定能力嘅細蚊仔，同冇自我或者自我肯定能力低或者冇嘅細蚊仔點樣分別咧？就譬如話，佢見到一個人做得比較比自己更好嘅人啦嚇，咁佢就。如果係自我肯定能力高嘅小朋友就哇，你真係好嘢喎！佢真係好掂啊！你睇佢做得幾好，嚟大家嚟睇下，哎呀真係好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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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。人哋做得好，佢都開心，咁變咗佢咪好多開心咯。成日見到人哋佢都開心嘅咁樣。而且咧，因為佢知道人係人，自己係自己，唔需要比較。因為我有好處，佢都有好處，佢有壞處，我有得壞處。即係如果佢自己能夠咁樣感覺得到，佢唔會比較。咁變咗佢可以謙虛嘅，佢話：喂，你做得好好喎，我都想做得好啊！你教下我啊！我做來做去都做唔好，唔知點解你教我啊咁。嗰種細蚊仔咧，佢會去求人嘅，佢識得去求人，佢識得去問問題，佢唔怕人哋知道佢唔識做㗎，佢唔怕人哋知道佢有啲嘢佢唔識㗎。好多時咧，我哋自己做人嘅時候，就係成日驚住人哋唔知我識唔識嘢，所以咧又唔敢問問題。有時有啲意見又驚住講出嚟，人哋覺得我好傻，又唔敢講嚇。或者翻工啦咁問下嘢啦咁，哎呀希望老闆睇唔到我而家行嚟一啲去食飲杯咖啡啦咁樣嚇。如果先生問我咁，盡量好似整個樣好似喺度諗緊嘢啊，
或者即係你千祈唔好叫我啊，唔好叫我啊，你唔好叫我啊咁樣，整個咁嘅樣出嚟，就係因為驚住人哋發覺我唔識嘢啊嘛，或者冇嘢講啊嘛，咁咧用好多努力去保護自己，但係呢樣嘢係嘥時間，唔識咪問咯，係啊，我唔識呢樣嘢，但係我識第二樣嘢啊嘛，譬如我唔識呢樣嘢嘅，我啲數學唔係幾好，但係可能我國語好咧，可能我社會好咧，可能我歷史好咧。